我係 Vivek Marbani 阿 V，係一位懂得笑嘅表演者，會用英文同埋廣東話做表演，喺香港好多 show 㗎。其實你知啦，呢個世界好多人㗎嘛，一定咧有人勁過你、叻過你、高過你、醒目過你、好笑過你。即係好似我咁啦，我做棟篤笑，其實一定有人多過觀眾過我㗎，係咪？一定有觀眾會覺得佢好笑過你㗎，一定有人頭髮仲多過我㗎，一定有人輯鬚仲靚仔過我㗎。但係我玩嘅遊戲就唔係話同你比較，因為其實冇意思嘅。最終一定有人勁過你，但係你可唔可以勁過琴日嘅你少少呢？即係例如我可唔可以今日買嘅飛多過琴日嘅一個人就已經好啦。我今日嘅笑話可唔可以令多一個人笑呢？我今日講嘅嘢可唔可以風趣多好多呢？比琴日比較嘅話，個遊戲就係好簡單。如果你今日比起琴日比較，而你有少少進步呢，你已經係贏家㗎啦。而最緊要係你自己每一日有進步呢，你就好自然唔會理會人哋有幾勁，因為你自己已經知你好勁啦而家。多咗嗰時嗰個悲劇呢，我花咗少少時間諗通咗之後，就會成為一個喜劇。而今日嗰個喜劇就大家包括埋我去一齊笑，就係咁簡單嘅咋。唔係咁多話要打爆機，只需要俾個機會自己打一個遊戲呢，就好好玩。唔係攞最高分，係攞分就好精彩嘅啦已經。但我知有時你覺得，哎呀，但係今日我真係需要揾個朋友啊，即係我真係需要人哋同我傾下偈啊，有個少少嘅支援都得個爭啲啲嘅啫，唔使驚。因為你可以揾 SPS23820000，有人等緊你同你傾下偈，可能幫你諗一諗通你嘅悲劇，加少少時間，咪一個人嘅幫助呢，就成為喜劇。到時我哋可以一齊笑噶啦，You can do it。